黯然銷魂飯，老闆食沙爹牛肉沙爹牛肉意啊，就呢個奄列啊，正啊！我哋嚟咗邊度呢？我哋嚟咗大安區。我哋以前舊式快餐店嘅 menu 正，啱啱食咗嚿沙爹牛肉，好味。我哋嚟到大安區啊，都係喺網上睇到資料啦。咁呢一間識食啊，係啊，識食餐室，係啊，係幾有香港特色嘅，同埋佢嘅最大特色就係同香港一樣快，佢真係幾快，同埋好食嘅，真係好食嘅。咁啊，有沙爹牛肉麵，好似我哋嘅常餐啊，係啊，有埋多士，有埋蛋啊、奄列啊咁樣嘅，係啦。我覺得佢一個套餐咁樣都抵食㗎，我覺得連埋杯嘢飲夠晒飽啊！